係，咁就而家差唔多接近晚上嘅7點鐘。呢一個我而家位置咧就係喺大埔廣福村平台位置。呢一度當晚呢度係平台，咁就好多物資，咁就喺呢一度 area，咁啊分發俾受影響嘅5級火災嘅災民啦，同埋受影響嘅居民啦。咁我而家再喺度帶大家去了解一下現場，即係當晚係點啊？當晚就係呢度啊，好多啲物資，咁就喺現場啦。我都有喺度，當晚我都有喺度採訪。呢度係負責分發物資嘅大埔廣福村平台啊，呢一度係大埔廣福村平台。咁我而家就帶大家去再行下現場嘅環境係點啊。今日係12月31日，亦都係除夕夜。咁稍後我都會留守喺現場，咁啊同大埔嘅居民啦，咁啊去度過呢一個嘅除夕夜。當晚我哋好多傳媒都喺呢一個平台嗰度做採訪啊，了解當晚5級火災個情況。不過而家係重返呢一個大埔現場嘅平台，咁就我而家我哋傳媒咧，咁就當晚啦，咁就喺前面嗰度，咁我就會轉彎帶俾大家去睇下。我哋傳媒咧，咁就會當晚喺前面。而家一直行前少少。係啦，咁就喺呢一個地區，即係呢一個附近，咁啊啲傳媒擺晒啲攝影器材啊，攝影嘅配備啊，咁就去了解同埋採訪呢一度雲福苑5級火災當晚嘅情況啦。而家影緊呢個位置就係當晚雲福苑5級火災嗰度咯。呢一度其中一個記者區。亦都俾你知，當晚好多受影響嘅居民啦，有啲又唔想去社區中心，因為佢有啲居民話，當晚佢話睇到自己單位仲未燒，咁就仲未影響到，咁啊啲受影響嘅災民啦，咁啊當晚就喺呢一度咁啊留守咯。
咁就呢一度咧就係大埔廣福村平台啦，大埔廣福村當晚呢度簡直係好多嗰啲義工啊、自發人士，咁啊攞咗好多嗰啲物資，咁啊喺呢一個平台嗰度分發，咁就當晚佢都係喺呢一度喺呢一個 area 咁啊喺做一個分發啊嘅情況。呢個 area 當晚真係我喺呢一度做採訪，喺度了解好多唔同分咗好多 step by step 啊，即係唔同類型嘅物資，咁啊分發俾有受影響嘅居民啊，受影響嘅災民，就喺呢一個 area 啦，就係呢一個 area 呢一個區，當晚就係喺度分發，喺度佢物資呢度變咗個物資嘅收發中心啊。嗯，咁呢一度咧，當晚咧，呢一個區域就係我哋嘅記者區、傳媒區。咁啊，有張台啊擺咗喺度，即係俾我哋傳媒做一個工作嘅用途。嗯。